咩話？周瑜打輔助，我唔係暗花話出乜撚嘢肉中啊？有鬼用咩？人哋對面嘅係夏侯同埋劉禪，你出鬼都冇用啦，出肉咪以為有個咁嘅爛鬼牌就可以為所欲為？有咩咁巴鳩閉先？牌啫嘛，我夠有咯。唔通我尋日攞咗村入邊一年一度舉辦嘅吹水杯總決賽冠軍，又要話你知咩？要低調啊，知冇？李斌契大，冇事。李斌契大成日咁搞呢個遊戲，遲早會俾你哋搞到執笠啊！話你知，到時就真係還碌慘咯。不過都算你好彩，遇到嘅係我吹水強，調轉係大哥，我思疑你好難保得住李斌列祖列宗啊！凌空鬼仔跳，喂，你走嚟我呢度做咩啫？彈開啦！有咩事？我吹水強撐唔掂啊！你好嘢！你條粉腸呢波如果係調轉嗰啲睇視頻唔點讚嘅友仔啊，就有你自生自滅咯。但你知我吹水強份人噶啦，全身上下都硬，就係個心太軟。要我眼白白咁睇住你俾人丙呢啲咁嘅嘢，我又做唔出喎。想走，凌空鬼仔跳，好，大家都跳唔過去，佢插翼都難飛啦。未使驚住，攞你命3000。呢波我都未曾出手，班隊友就叮咗2件，咁就證明咗一樣嘢，我仲有好大嘅發揮空間。我一閃先搞掂個輔助。我之前就講過，我癲起上嚟嗰陣時，你冇3、5個人喺度，搞我唔掂嘅。依家一眼見晒，你哋得2件，戰鬥似乎對你哋有些少唔公平。但係呢個世界係咁噶啦，正所謂戰場如戰場，我唔會因為咁而可以錫住你。相反，如果喺對戰中有邊個選擇風水嘅話，就係對對手最大嘅唔尊重。喂！姓趙嘅，唔好誤會，我只不過係想清條兵線啫。但若然你係想切磋下嘅話，我吹水強係絕對唔會拖你手踭。喂，你條屋企啊嗱，估唔到都幾識成人之涯。不過唔緊要，講到執人頭呢家嘢，封緊成個峽谷。我吹水強夠膽話第2，我諗冇人夠膽話第1。嗱，你咪以為我戇鳩，係都要追住個輔助嚟丙，而唔去打個射手。其實唔係嘅，做嘢一般唔經過大腦嘅人都知道，只要搞掂咗個輔助，射手自然係囊中之物啦。我之前就講過，我吹水強要追一個人，除咗啲女之外，冇話追唔到嘅。喺呢咁嘅情況底下，冇人可以喺我手上分到水晶，你都唔例外。唔係話我吹水強玩唔起，啱先俾個塔打瓜老襯嘅畫面唔放出嚟俾大家睇。其實係對於一個太過於追求完美嘅人嚟講，係絕對唔容許俾人見到佢狼狽嘅一面。凌空鬼仔跳，仲懵？我個目標係你啊，仲弄到鳩喺度唔昂喎。依家遊戲已經到咗最關鍵嘅時刻，勝敗可以話係在此一舉。利用我呢個血量去勾引佢哋，等佢哋可以放鬆警惕，然後再出其不意，凌空鬼仔跳，攞你命3000。